大家好啊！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下，我去一間好出名嘅人氣糖水鋪松記糖水店。松記都有好幾間分店喺香港嘅，今次我哋去嘅係佐敦分店，由佐敦地鐵站 C2出口行2分鐘就到噶啦。我哋係假期前夕，星期四晚大概9點鐘到糖水鋪嘅，見到門口都好多人。呢間糖水鋪都有好多唔同嘅中式同西式嘅甜品。比較特別嘅就係佢用呢個椰皇做嘅唔同甜品，譬如楊枝甘露同埋燉雪梨等等。甜品嘅種類都係令到我花多眼亂。最後我哋嗌咗楊枝甘露、熱嘅紫米露豆腐花。楊枝甘露上高有個芒果雪糕，糖水攪起上嚟有大量嘅西米，啲西米都好飽滿，一粒粒幾大粒，而西柚同埋芒果個份量就比較少。當我食第一口嘅時候，就發覺啲芒果都比較酸，可能而家係3、4月，所以都唔係當造，但係食到嘅都係呂宋芒果味道嘅。我自己覺得糖水嘅味道就比較偏淡，若果可以甜少少就更加好啦。而個紫米露豆腐花都好滑，而紫米露嘅味道就比較偏淡。我覺得呢個糖水都只能夠講係一般。今次食嘅兩款糖水比想象中預期嘅為差，兩款糖水嘅味道都係比較偏淡，而且特別係個楊枝甘露、芒果同埋柚子嘅份量少得可憐，而且要54蚊，價錢一啲都唔平。今次嘅分享係咁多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呢個頻道，訂閱同埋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啊！多謝大家，下次再見。